咁啊，今朝嚟到呢個東涌地鐵站。好啦，而家上晝10:10，今日禮拜六，週末就6人行啊，又有大優哥阿耀啊、阿 Nick 啊、阿昌，仲有 Ricky， 全部鐵腳。今日我哋行東涌至大澳啊，經過慶東街1號，咁啊穿過呢個行人隧道，過埋呢段嘅行人隧道出返去就係馬路啦。而家去到侯皇宮啊，我諗要除衫啊，咁就好熱啊！估唔到今朝12度嘅起身，但係而家變咗我諗18度又。如果你好上天橋，行上去都差唔多半個鐘頭嘅。好啦，行到呢度條支路啊，脫離馬路落返下邊，咁啊一路去就去呢個侯皇宮啊！啊，今日天氣都非常之好啊！好啦，今日嚟到侯皇宮啦，大家一齊行到呢度打下卡影下相先。侯皇宮係裝修過嚟㗎，靚咗好多啊！咁而家呢度呢，就係我哋今日行東澳古道嘅第一個景點啦。咁啊頭先喺球場就呢度休息咗一陣，食咗嘢，繼續出發。咁啊要經過呢個侯皇橋嘅。咁啊過咗呢個侯皇橋之後呢，出現喺眼前嘅前面呢，就係呢個彌勒山嗰個吊車棧道啦。咁啊見到上面啲吊車呢喺度來往中。咁啊吊車呢就係一路升上去呢個昂坪上面嗰個大佛嘅，嗰個就係昂坪市集啦。好啦，今日行前啲，而家到呢條左手邊有樓梯上去呢，呢條就係360嘅救援棧道啊，就係都係通上去呢個吊車去到昂坪嗰個位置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哋係直行去東澳古道嘅啫。咁啊，路途上而家回望返呢，出邊就係而家啱水退，睇到東涌對出嘅泥灘。咁啊，遠望嗰邊呢，遠方就係機場嗰邊啦。有啲人船行跳到成次船行都係嗰啲。咁啊，大家繼續向前邁進。好啦，嚟到汕頭村啦。咁啊，入咗汕頭村呢，旁邊都要前面有一間士多㗎喎。呢度補給點、廁所乜都有。呢度有個華南研究中心喎。入邊睇下啲汕頭村以前啲村民嘅生活啊嘛，歡迎參觀喎。好，上到嚟呢個觀景台，望住對面啊，港珠澳大橋同埋機場啊遮晒。好啦，今日觀景台休息一大輪，影完嘢之後呢，大家都去沙螺灣方向進發啦。咁啊，大隊啊離開晒啊，我啊包晒大尾。咁啊，途中啊又有啲風景望下啦。繼續，呢段斜路斜斜地啊，都要用啲力㗎。數過300幾步啊。好啦，下邊落到去就係沙螺灣。好，嚟到呢度沙螺灣，轉右去靶港古廟參觀。右手邊請各位前進。好，去靶港古廟啊！好啦，今日行到嚟呢個靶港古廟啦。咁啊，以前呢度海邊呢有一個海龍王，入邊草地呢又有一個千里眼嘅，不過而家已經冇咗啦。咁而家啱啱水退，可能係咁啊，有一個好似非常之迷你嘅連島沙洲咁啊。咁而家呢度睇到前面就係沙螺灣嘅鄉公所，側邊呢就係靶港古廟啦。先行得半日。係啊，好啦，離開靶港古廟，而家向呢個深屈村進發。咁啊，經過鐵絲網呢個閘出返嚟，繼續前進向大澳方向。
咁喺途中咧都可以睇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啊。咁啊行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要上一段比較長啲嘅大斜路嘅喎，個個都話行到幾索氣㗎。好啦，咁啊到達頂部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個深屈好景士多，食嘢，好景啊！就呢度啊，係揾位坐。有冇綠豆沙？有綠豆有紅豆。係咁啊，好啊！阿大佬哥，你行山嘅主要目的係咪飲啤酒啊？唔係，主要係同啲咩人行山先係最緊要。行邊度啊，食乜嘢啊唔重要嘅，係同邊啲人去行山嗰啲個先至係最重要。佢講緊咪同我哋呢啲人行山咪最重要咯。佢呢啲全部啤酒客嚟嘅喎，個個都飲啤酒嘅喎。啊，飲杯，飲杯，身體健康。趁住大家嘆緊啤酒嘅期間，我就行翻落呢個泥灘度拍下嘢，影下泥灘嘅風貌先。好啦，飽餐戰飯就大家繼續出發向大澳方向邁進啦。好啦，今日食完甜品大休一輪之後啊，而家向呢個大澳漁村進發。幾得意喎呢個？啲咩草嘅喎？蘆葦草。好，進入往大澳方向啊！4.5公里。喺呢度回望翻頭先嘅深屈村啊，咁啊頭先上嗰段咧，唔計啲斜路咧，淨係計嗰個石級應該有好似180幾級，好快上到嚟噶啦！上到嚟呢個山腰位咧，有好靚景睇啦，港珠澳大橋好清楚啊！拉近啲睇咧，睇到車來車往啊！而家都好多人去啊，假期咧過澳門啊、珠海一帶嘅。遠方嘅人工島啊，進入隧道位。呢度一啲芒草睇下喎。咁呢個角度咧，淨可以睇到晒由機場延伸過嚟嘅大橋，一路直至到入去隧道之前嗰個人工島嗰個方向。好啦，咁啊，嗰啲石屎路嘅山路啊行晒啦，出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泥沙石路比較原始啲嘅山徑啦。咁呢條一路嘅山徑咧保持咧就去到呢個大澳漁村嘅。落到呢度見到個艇咧，就知道差唔多完晒㗎啦。前面就沿住海邊去。好啦，行到呢度咧，左手邊上有200級樓梯咧，就可以去漁北界碑㗎。不過我哋唔上啦，落翻去岸邊啦。好啦，出返嚟啦，行埋落去就到岸邊啦。咁啊，出到嚟呢度海邊呢，就喺度影下嘢先。呢度已經係大澳漁港嘅旁邊嘅入口位啦，前啲就會經過棚屋噶啦。咁啊喺呢度正等緊其他2位行友出嚟，等埋佢哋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就進入去漁港食我哋嘅午餐噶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開始進入棚屋。行前啲就出返去就係市集啦。後尾出到嚟呢個大澳關帝古廟廣場啊，今日行咗4小時52分，15公里。咁啊休息時間總共應該佔咗2個鐘頭啦。其實應該係咪都唔使3個鐘啊？步行時間。好啦，咁啊完結今日嘅旅程啦，暫時呢一段。咁啊一陣間食完午飯呢，我會繼續行埋去虎山嘅。咁啊！而家食完晏晝咧，我哋沿住呢個石仔步街啊，咁啊打算去呢個虎山上面。嚟到呢個路口就係去虎山嘅位置啦，會經過呢個少林嘅。哇！上樓梯級，上到嚟虎山嘅山頂啦。
咁啊，虎山山頂咧環顧360度都冇遮擋，風景好靚，又可以睇到港珠澳大橋添。咁啊，今日嘅煙霞就比較大啲，不過都仍然睇得到呢個港珠澳大橋成條橋嘅氣勢延伸到去機場嗰邊。好啦，咁啊係時候落山啦。咁啊由另外一邊落山，呢邊落山嘅位置呢，以前比較崎嶇嘅，係泥沙石路嚟嘅，同埋有條繩俾啲人輔助嘅。不過而家呢，幾年前好似有啲鋪砌過呢，而家都有晒呢啲石級呢，非常之容易行噶啦。遠望大澳嘅景色好靚啊！嚟到呢個應該係叫做楊侯古廟啊，冇錯啦。呢度就比較少人嚟呢度遊覽，相當清靜嘅。平時東澳古道就係對面嗰條路啦，由東澳古道出返嚟大澳就係對面嗰邊。今日旅程完結㗎啦，而家我哋搭11號巴士出返去東涌。